我唔覺得我嘅親生父母係被黑社會連累嘅，只係啱好我阿媽中意嘅人係黑社會啫嘛。我都知有好多人加入黑社會係因為生存唔到，但係唔係所有黑社會嘅人都係壞人，比如你。而且我依家都過得好幸福啊！阿爸俾咗好多愛我，只不過佢今次病咗，我先突然意識到，我對佢嘅關心遠遠比唔過佢對我嘅操心。好彩佢冇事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唔緊要，以後我同你一齊照顧何叔。後果身家仲喺邊度啊？我喺度，你攞藥啦！你坐喺度等我。